Hello，大家好啊，又係 Ricky 啊。咁咧，你知唔知道咧？今日我要同大家介紹啲乜嘢咧？其實咧，除咗我呢個嘅 TR90之外咧，咁其實我哋嚟緊咧會有一個新嘅產品出，叫做 Agelock Me。咁呢個 Agelock Me 係究竟係一個咩嘅東西咧？而家帶大家去睇下，就喺呢邊嘅啦。咁咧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新產品啦 ，Agelock Me。你唔好睇好似一個女裝嘅手袋咁樣，但係都帶俾我哋男士咧一個好超大嘅市場。咁我哋睇下裏邊係乜嘢嚟先。咁呢個係好難得嘅，呢個係真機嚟嘅。平時我哋睇開嗰啲都係假嘅。嗱，呢個所以好小心啊，開都好難開到。嗱咁啊，哇！你睇下大家，呢個就係 Agelock Me 啦。哇！大家知唔知 Agelock Me 係咩咧？代表咩咧？代表係一個人工智能一個嘅市場新開發嘅一個嘅護膚產品。而呢個護膚產品咧，佢點樣厲害咧？厲害嘅地方就係、嗱，一個好靚嘅，即係一個好似男士一個酒樽咁樣啦，係咪？但係咧係一個男女用得嘅護膚產品。咁咧佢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精華啦，咁都開俾大家睇啦。咁裏邊咧就有日霜、晚霜同埋3個精華嘅。咁啲對我哋嚟講有啲咩嘅好處咧？就係我哋唔使煩啦。平時嗰啲一瓶一罐咧好煩咁啊，朝早冇時間嘅時候會抄。咁所以咧而家咧擺晒入一個容器裏邊啦。咁我呢個容器咧，我哋叫一個改變史上同埋顛覆世界一個嘅護膚產品。而呢個護膚產品咧就有呢個 Agelock 成分嘅。咁首先介紹下先啦。咁呢個咧就有同埋呢度上邊咧有啲唔同嘅 setting 啦。咁我哋呢個日霜啦、晚霜啦，我哋有時去旅行嘅，或者係一啲嘅唔同嘅 setting 啦。但係咧呢個你唔好睇一個產品喎，佢裏邊係超過2000組嘅產品配搭嘅。換言之咧，就係話我哋嘅平時我哋喺香港生活嘅時候啦，我哋係用香港嘅定製我哋嘅天氣啦，或者我哋人嘅自己嘅皮膚啦。同埋唔同嘅時間啦、天氣啊、四季咧，我哋都可以透過個電話嘅 app 咧，係可以傳翻俾我哋公司咧，佢哋同我哋真係每一個季節都會同我哋定製到適應我哋皮膚嘅嗰個嘅產品。咁所以咧嚟緊嘅時候咧，我哋就係好簡單，譬如我哋 set 晒啦所有嘅嘢嘅時候咧，我哋係擺隻手入去，我哋喺後邊都可以個前後都得個其實嚇。咁我哋後邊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出我哋所需要嘅份量俾我哋㗎啦。譬如日霜就會出日霜，日霜完之後就精華啦、晚霜，如此類推啦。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個嘅 Agelock Me 咧，如果我哋用一個老闆嘅心態去睇嘅時候咧，就係好似我哋一個嘅手機鎖定咗我哋每一個嘅人客嘅市場，而呢個市場咧每一個月都會幫我哋翻嘅時候，你諗翻呢個境況係幾咁美妙咧，係咪？所以呢個唔好睇少一個護膚產品或者係一個嘅平時唔關我哋嘅事嘅一個東西咯。如果大家去聽得明、睇得見，而真係用上到，而真係同我哋呢個嘅產品結稅完嘅時候咧，你會有一個唔同嘅下半生。好，下一次再見。